好，Hello，大家好。咁今日就同大家開一個新嘅系列啦。咁喺呢個系列，我就同大家講少少關於大學嘅數學係啦。咁就因為我係中大數系啦，咁所以就內容就比較貼近中大嗰邊學到嘅內容。咁就不過其他大學我諗都係大同小異啦。咁所以就好啦，咁我就開始啦。咁呢個系列我首先就會由 limit 開始嘅，係啦。咁就首先 limit 我哋就會由 limit of sequence 開始，咁所以一開始我哋就介紹下咩叫infinite sequence 啦。咁一個 infinite sequence 就係 of real numbers 啦，一個實數嘅數列，係一個 function 由一個 set of positive integer 或者 negative 唔係 natural numbers 係啦，咁就個樣係咁啦，佢嘅 notation 係啦，咁就去 set of real numbers 即係點解咧？你要咁樣諗，我哋之前學數列係會有AN 呢個樣噶嘛，即係例如下面一個例子啦，其實我都準備咗個例子啦，係啦。AN 嗰個樣噶嘛，即係呢個樣嘅 AN 呢個樣噶嘛。咁就係啦，呢個係等差數列嚟嘅，中學學過應該係啦，等差數列。咁就等差數列，同大家重溫下等差數列就會係佢嘅定義啦，就會係有一個 constant d 一個常數 d， 咁就佢嘅數列嘅前一項減佢嘅而家呢項數列先，數列嘅下一項減佢而家呢一項就等於一個常數 d， 咁呢個 d 我哋就會叫佢做公差啦，或者叫英文就係 common difference 係啦。咁就點解我哋會定義佢做一個 function 呢？咁就因為佢如果我哋係 AN 啊嘛，咁所以如果當你 n 係1嘅時候，佢就等於 AN 就等於某個數咁就例如呢個例子啦。我哋有個 sequence 係5、7、9呢度5、7、9、11、13係啦，咁我哋個 d 就等於後一個減佢而家呢個啊嘛，咁即係佢 d 就應該等於2啦。跟住我哋跟翻我哋上面講過嘅嘢係啦，佢嘅第 n 項等差數列嘅第 n 項嘅公式就會係呢個啦。咁我哋代翻入去，就會揾翻 AN 嗰個項啦，即係 AN 等於A1，即係5啦，呢度加 n 減1嘅 d 係2啦，乘2啊，咁就等於5加 2n 減2，即係等於3加 2n。咁呢個就第 n 項嘅數啦，等差數列。咁最後解釋啦，點解我哋會叫佢做 function 呢？如果你記得中學學嘅 function 係咁嘅樣噶嘛，f(x) 跟住類似可能係咁樣啦，我當係 f(x) 應該等於 x 2次加 x 加1係啦，咁呢個例子嚟嘅，咁就咁你就代 x 入去，即係例如我代 x 係等於1嘅時候，咁你 f1 就有一個數啊嘛，3係啦，咁呢度都同樣道理嘅啫。AN 等於3加 2n， 咁我哋 n 代1嘅時候 ，A1 就等於3加2等於5，咁呢個同呢個同呢個咪一樣咯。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function
去定義呢樣嘢。咁就由positive integer 或者 natural number 去 real numbers。咁呢個就係 infinite sequence 嘅 of real number 嘅定義啦。好，咁我再睇下下一個例子啦。呢度同大家溫翻。咁呢度嘅 D 就等於3啦。咁啊 AN 就等於第一項負3加 n 減1乘3，即係等於負3加3n 減3，即係等於好似唔夠位，試下3n 減6係啦。咁呢度係啦 ，D 係會等於負6啦，呢度應該係。咁 AN 就等於20加 n 減1乘20，乘咪乘20乘6負6乘負6係啦。咁等於20減6n 加6係啦。咁等於26減6n 啦。咁呢度同大家溫翻少少嘢嘅啫。咁就我哋再睇下下一個例子啦，都係中學學過嘅等比數列係啦。咁我就同大家溫下個定義啦。咁我叫一個數列係等比數列，如果有一個 constant r， 咁就 an 加1除 an 減an 加1除 an 會等於個 r， 咁我哋就叫佢做對所有嘅 n 係positive integer 或者係 natural number 啦。咁呢個就係等比數列啦。呢個就係等比數列啦。咁個 r 我哋就叫佢做公比啦，或者 common ratio。跟住等比數列嘅第 n 項就係呢條式啦。an 等於 a1 r n 減1。咁就都係啦，有幾個例子同大家溫一溫翻。咁就第一個 r 就應該等於唔係等於1，等於3啦。r 應該係咁就第 n 項就會係 an 等於第一項乘第一項第一項乘公比嘅 n 減1次。咁就等於3n 減1啦。佢嘅 n 項個樣。跟住下一個呢個就應該會係1/3啦，因為9除27係9除27係1/3啦，係諗住冇錯嘅應該。跟住 an 就等於第一項27乘3n 減1，等於唔係3n 減11/3n 減1係啦，成日寫錯呢啲。跟住就會等於27除3n 減1啦。咁其實呢個樣都足夠㗎啦，我諗，因為呢度都同大家溫下啫。咁就呢度佢 r 就應該等於負3啦，應該係啦，負3。唔係負3，唔係負3，負1/3，負1/3係啦，負1/3。咁佢嘅 an 就係等於第一項乘公比嘅 n 減1次，咁等於點樣寫好啲先？
可以抽個負一出嚟寫 n 加1 n 減1，係啦。跟住就乘24，除翻3 n 減1，係啦，咁樣。好，咁就同大家溫翻呢個等差同等比數列啦。跟住我哋再講一個中學少講啲嘅數列，就係呢個中文叫咩啊？費波那契數列，係啦，即係你成日聽過嘅咁咩啊 Golden Ratio 嘅嗰個數列，係啦。咁佢點樣定義嘅咧？就係佢首先設咗第一項同埋第二項係1，之後第三項開始就係前兩項加埋，係啦。咁所以佢頭幾項就會係咁樣咯，係啦。咁佢第一項1，第二項1，第三項係頭兩項加埋嘛，即係2啦。跟住第四項係頭兩項加埋，即係3啦。跟住第五項又係頭兩項加埋，咁就係5啦。跟住如此類推，繼續計落去。咁呢個就會係費波那契數列啦。係啦，咁就今日就同大家講咗數列 infinite sequence 嘅定義啦，係啦，跟住就用咗等差同埋等比，仲有費波那契數列，同大家講咗點解我哋咁樣定義啦，用咗 function 去定義呢個數列，係啦，咁就好，我哋今集就嚟到呢度先，拜拜。